喺風水裏邊咧，要吸收呢啲財富或者喺路邊嘅大廈咧，好多時咧就可以用呢個咧，我哋叫做門前咧加呢個噴水池啦。咁佢可以做到咩效果咧？就可以做我哋風水園裏面界水咧積紙，就會將啲財氣咧就保留翻喺呢個酒店嘅門前咁樣。咁佢做嘅特色咧就可以令佢積聚一啲嘅財富啦。再加埋咧，佢開側門嘅時候咧，就食埋一啲側門流入嚟嘅氣，水係淺出嚟嘅，所以佢又會吸收埋呢個水嘅氣流，咁就可以做得更加長久。咁至於佢門前咧，仲擺啲麒麟喺度咧，就幫佢守實一啲嗰個位置啦。咁嗰個位置咧，又令到佢咧間酒店又更加安穩啊，做得長久。同埋財富嘅利積咧，就需要有一啲嘅守護獸啦。咁佢所以就做咗一對麒麟喺度啦。咁啊看住個門口。而呢種佈局咧就可以長久咁發展，就唔怕咧我哋成日講嘅風水之間嗰個嘅時間性完咗啦。你睇下隔離左右都有其他嘅大廈喺度嘅，但係能夠做得持久又能夠做得安穩，你見到啦，佢門前有兩隻瑞獸喺度守住嘅，咁就可以令到佢門前嘅水柱啦，以至嘅佈局咧都得以一個完整嘅開始嘅。多謝晒大家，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